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喺開始之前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節目啊！大家好，我係阿 Layson 啊，喂，咁我哋今日講下咧呢一個40年前喎，咁當我仲係一個細路嘅時候咧，咁我跟埋我阿爸阿媽咧就移民咗去紐西蘭啦，大家都知嘅，咁我喺香港移民過去嘅，咁當時你哋即係我屋企人咧就覺得哇喺移民咧就會帶俾啲細路仔啊，即係更好嘅將來同埋多啲機會咁樣啦，係咪？個個都咁諗啦。咁過去呢幾十年咧，其實我親眼咧都係見證住咧紐西蘭喺社會啊、文化同埋經濟咧方面咧，都即係好大嘅巨變啊！咁但係同一時間，咁我係香港出世嘅，咁我離開咗40年咧，我對於呢個城市咧，唔知點解好奇妙嘅嗰種感情咧，都係好深厚。可能係喺嗰度出世啦，咁植根於呢個回憶同埋身份認同之中咧，咁我都覺得。香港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地方，好重要喺我生命中。咁喺今時今日咧，充滿住呢啲好唔確定性嘅全球呢咁嘅挑戰啊！咁我哋每個人都會喺一個好複雜嘅環境裏面喺度摸索啊！咁有啲又對前景同埋未來咧都係憂慮嘅喎。阿娜姐，你有冇識呢啲咁嘅人呢？都會㗎，其實最近嘅報道咧，亦都講好多移民嘅消息啦，亦都係源源不絕咁樣啦。有人去第二度啦，亦都有人翻去咁樣啦。係啊，咁有好多人都會講到話離開香港嘅故事啊，或者係走翻去嘅經歷啊，咁樣。咁呢個現象咧，令到即係我哋都會問究竟咧？我哋咧可以喺邊度咧，先至可以揾到一個安身立命嘅地方咧？有邊一個地方咧，我哋可以真係安頓落嚟，真係可以好舒服咁樣係生活咧？係啊，咁香港咧，亦都係而家都有朋友係繼續移民啦，或者係去探索下有冇其他嘅地方啦，可以去住啊咁樣，或者係揾一個究竟咩地方咧係最適合自己啊？咁譬如英國啊、加拿大啊、澳洲、紐西蘭，甚至係一啲比較遠少少嘅地方啊，葡萄牙啊，咁都係有朋友都會去到嗰邊咁樣嘅喎。係啊，咁我哋其實即係喺外國生活咗咁多年嘅人咧，都會睇到點解咁多人都想去外國。咁可能你話咁你住過你就口響啦咁樣係嘛？但其實我哋即係住得耐，其實亦都睇到，即係當你住得耐嗰陣時候，你會睇到個地方嘅唔好係咪啊 ？Pros and cons， 你會即係長時間就會睇到，好似一個人咁樣嘅啫嘛。你對得耐就知道，原來佢個人品係咁樣嘅，係嘛？係咯，咁好似你咁嘅人都有啊，真係。咁好多人就話要出國，有好多人又會回流。咁其實啲人會唔會諗下點解你咁想出國嘅時候，亦都咁多人想回流？究竟個問題喺邊度呢？咁我最近呢，我有機會呢就翻咗去香港，即係我可以呢段時間留耐少少。咁係我發覺個社會同埋個面貌係真係好大嘅轉變。好似我覺得決定喺呢一個嘅旺角東呢一個嘅 KCR 出口咁樣落，因為我中意蒲呢一個嘅太子旺角區啊，咁我就喺嗰度天橋咁行落去啦，咁我就一路咁樣行，哇！真係唔係話其他啲 YouTuber 唔係話真係吹水嘅，其實真係一啲邊少少嘅旺角嗰啲鋪頭都係執咗嘅，都氣氛係靜嘅，咁你會覺得咦真係生意唔係易做。咁同我以前，即係我對上最留得最耐嗰陣時候，應該係2011年，咁都10幾年前咯。咁即係其實係好大嘅轉變。咁呢個轉變係反映咗香港嘅環境嘅廣泛嘅演變啦。咁應該係受到呢個經濟啦、社會啦、政治啦唔同嘅嘢咁影響。係啊，係。咁喺香港咧，本地居民咧亦都見證咗咧好多鋪頭係因為受唔住呢個貴嘅租金啦，咁同埋網購嘅興起啦，加上北上嘅消費咧，而到相繼咧都已經
關門咁樣樣。咁呢啲嘅情況咧，亦都令到呢個傳統嘅零售業咧，佢哋嘅未來咧都會帶嚟呢個不確定性，都唔知點樣好。咁喺紐西蘭咧，亦都出現咗類似嘅趨勢啦。咁當地嘅生意咧，亦都要面對高昂嘅租金啦，同埋稅務嘅負擔。咁呢啲壓力咧，令到香港啊，或者係紐西蘭啊嘅鋪頭咧，都會越嚟越難去經營啦，去營運啦，亦都威脅到咧即係嗰個地方嘅商業嘅活力咁樣樣嘅喎。係㗎，咁以前我啱啱移民到過去嗰陣時候咧，即係唔係摩嘅鋪頭，即係好旺㗎，即係你每一個區嘅 main street 咧都係好多鋪頭，即係好 vibrant 嘅，即係有生意做嘅。咁但係而家呢一個係個社會嘅趨勢，唔淨係話香港，咁其實紐西蘭都係細鋪頭係好難做。就算你話你要做食咪得咯，個個都要食噶。哇，其實食咧都唔易，點解？你唔係出去食。就話平啲啊嘛，你出去食仲貴過你喺屋企煮啊，同埋而家嗰個 cost of living 咁高咧，你個人工追唔上你個支出，你嘅支出係高過你嘅收入，咁你就好難去平衡。咁你點做咧？係咪先？同埋紐西蘭啲租金唔平嘅喎，係啊，咁就真係非常之挑戰性啊！咁喺紐西蘭咧自從呢個2020年以來咧，而家至到2025年6月為止啊，其實嗰失業率咧去到5.2%喎，咁令到咧即係啲 resident 啊，即係唔到你唔憂慮，即係經濟啊、家庭壓力啊嘛，咁啊其實同香港嘅本地經濟即係都幾相似啊，嗰個困境咁。即係好似香港人亦都會話咦啲工好似越嚟越少啊咁樣，即係而家咩都做住先啊，又或者就算5日就變4日，4日變3日，都咩都做住，即係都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啊，係你點睇呢？係啊，咁香港咧亦都係經歷緊好多嘅來自中國嘅移民嘅朋友啦，咁佢哋講呢個普通話嘅趨勢咧，亦都越嚟越顯著啦，咁令到一啲本地嘅住開嘅香港人咧，都會覺得可能文化同埋社會嘅環境咧喺度轉變緊啦，咁大家即係好似溝通上都有少少即係文化有啲唔係好同咁樣樣咯，咁紐西蘭咧亦都面對咗咧好多大量嘅移民湧入啦，咁有唔同嘅人啦，有大陸人啦，有中國人啦，有印度人啦，有菲律賓人啦，有唔同嘅族群啦，咁就呢啲人口嘅變遷咧，亦都令到兩地咧都係重塑緊呢個社區啊，咁而當中咧亦都係影響緊佢哋本地嘅文化啦，同埋經濟嘅狀態噶噃。係噶，好似嗰日唔係話去旺角啊，即係旺角係特別即係明顯嘅，就係我發覺講普通話嘅人多過廣東話，呢個係冇吹水嘅，係啊，咁啊呢一區就非常之明顯啦。咁但係我去到呢一個金鐘啊，去到一過咗海咧，個感覺就有唔同啲嘅。咁多啲外國人啊，但係普通話人都係好多，但係本地人翻工嘅講廣東話都有嘅，咁但係變咗旺角就係少。旺角我覺得好似一個重災區咁樣，我覺得。咁雖然香港嘅經濟咧被認為咧，哇，生活成本非常之高喎，咁啊係有最近報道指出啦，咁其實其他國家例如英國，佢哋啲人都話爆晒標噶啦，而家個 cost of living， 加拿大唔使講啦，好貴啊，係啊，你出去食啲個碟頭飯係要20零蚊加幣啊。紐西蘭都係，澳洲都係，咁其實度度都係咁樣，咁啊其實就唔係淨係香港，咁啊可能喺外國仲犀利啲添，咁可能你哋就要自己去感受下先知嘅。咁從呢個超市嗰啲咁樣嘅物價飛漲，同埋樓市嗰個價格咧係仲 hold 住啊，仲 hold 緊嘅，即係喺呢個英國啊、加拿大、澳洲、紐西蘭都係仲 hold 住，佢哋都係跌咗幾個 percent， 就唔同話香港咁跌咗10幾個 percent。咁喺呢一個呢啲咁嘅國家咧，正面同埋香港嘅都差唔多噶，即係嗰個大家要面對緊嘅挑戰。咁變咗就係話
可能呢個就係咁嘅原因啦，就係、我以為出國會好啲，咁其實你住到1年半咗2年咧，你會發覺哇，都幾吃力嘅喎，會唔會係咁呢？會啊，係啊，你炒個飯18蚊咯，最基本。我炒飯啫喎，大佬。唔該晒，係啦，係啊。咁相比之下咧，呢個統計數據亦都顯示咗香港嘅物業咧價格咧，將繼續咧係疲弱㗎。咁而紐西蘭咧，嘅預期咧，就會有啲溫和咁樣係增長㗎噃。係啊，即係仲個爆，即係佢未爆破，即係個泡沫，即係仲 hold 住而家。咁啊，但係香港就爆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會點樣跌法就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哋又唔係專家。咁啊，而家嗬，咁我嗰日紐西蘭啲樓好似仲貴過澳洲，會唔會啊？係奧克蘭啫，係奧克蘭啫。哦，係奧克蘭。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喺 West Coast 嗰邊唔知點解呢年升咗30%，咁我就覺得係咪啲人發現咗嗰度有金掘咧？我就唔知啊，係啊，我都要去研究下。咁我就喺度，我成日其實都係留意緊啲樓價㗎。咁我發現而家喺香港咧，幾千蚊尺嘅嘢私樓都有，唔係公屋，唔係居屋喎，私樓喎。係啊，咁呢個係咪即係話係有一個機會俾一啲朋友咧可以上車咁樣咧？上車你會唔會考慮下咁樣？係啊，會唔會啊？如果我會成日咁留意，好多人都會留意啦。但係同一時間都會咁諗咧，就係喂，究竟而家係啱啱開始啊，定係淨係完啊？即係跌破啦，冇噶啦，會唔會係咁樣咧？咁你要睇下你自己心目中個價錢咯。其實有時你都即係都高處未算高，或者低處未算低，你永遠都唔知邊一個係最低嘅時刻，係咪先？最難摸係咯，你係啦，你要自己有一個心目中有一個價錢話啊嗱，如果佢去到呢個價咧，就係我心目中嘅價錢，咁我就會買啦。即係其實應該係咁樣咯，會唔會啊？但係我覺得心目中嘅價錢都要係。唔好傻仔價咯，低嘅，都要低嘅傻仔價。我記得喺呢一個嘅2010年嗰陣時候，都係低位嚟嘅。咁究竟而家係會唔會係穿咗2010年呢？即係嗰陣時候2008年嗰個金融風暴咧嚇。咁啊，即係唔知，但係我覺得好似係仲係高過嗰個位嘅，但係我又唔係專家。我覺得好似都係仲係好貴咯，即係如果你計翻個尺價同埋金額嚟講，好似都雖然話跌，但係亦都未去到一個 point，哇好正啊咁樣咯。係啊，所以都係睇定啲先咯。不過咁樣喎，冇錯，我就走去整個碗雲吞麵，咁啊必要噶啦，呢個就係。係啦，攰啊，有肚餓，咁其實都有啲是但嘅，咁就揾咗間，咦都幾乾淨嘅喎，咁啊入到去39蚊碗雲吞麵，我仲以為最少唔止呢個價嘅喎，我覺得都 OK，都好平喎，即係算平啦。我諗起碼都要45咯，即係如果俾我諗啦嚇，係啊，咁香港出嚟食飯嘅價錢咧，就係咪平翻少少咧？或者係depends on 係邊個鋪頭啊咁樣樣啦，係咪啊？係咯，我喺即係你要過關，你北上都唔有啲都貴嘅，深圳可能貴過39啊，咁好難媲美嘅，人哋喺深圳嗰啲裝修咁靚，係咪先？係冇錯，同埋睇下你食乜嘢咯，係啊。你如果真係食一個好普通或者係即係炒菜嗰啲咧，其實都好平，真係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你食扒啊，梗係貴啦，係咪先？係 depends on 其實係啦。你覺唔覺得佢係咪想即係咁樣嘅現象，會唔會係慢慢咁想同大陸嘅價錢睇齊定點啊？可能難啲，因為香港嘅租實在太貴，係我覺得比較難去睇齊咯。但係難咧，都應該呢個自然現象咧，你慢慢都係要調整翻嘅。我喺旺角，我係見到最旺係邊咧？就係嗰啲咁樣嘅藥房啊。咁啊，屈臣氏啊、萬寧啊、連鎖店啊，同埋呢個尖沙咀，我都見到人排長龍，即係上去嗰啲即係高級名店啊、手錶啊、手袋啊，都
都好多人喎，都仲同埋嗰日尖沙咀啊，咁香港人會跨境上大陸消費，但係同一時間其實大陸都好多人上嚟消費喎，都 OK 喎，可能不至於話救到個市，但係唔係冇咯，但都係托緊個市喎，都人哋都係咁，會唔會話香港繼續提供到一啲喺中國你揾唔到嘅獨特性咧？咁佢就可以即係有個特別嘅地方去吸引到中國人落嚟消費咁樣咧？會唔會咧？咁有啲人就話喂，咁其實會唔會香港變成即係中國嘅其中一嘅城市？咁其實都不能夠話唔係喎，因為咁事實係啊嘛。咁就係話會唔會想即係繼續想做翻一哥咧？咁我覺得就我見到嗰日嗰條水，咁其實真係有啲嘢咧，外國貨係大陸買唔到啊嘛。咁淨係針對做外國貨。咁啊，特別嘢，年輕人中意，好多年輕人上嚟香港消費㗎，買嘢㗎，即係成篋咁上，會唔會就係咁樣？其實都不過都係要睇下都有一個機會喺度咯，係咪？啲租金價格降溫，呢個都希望係遲早嘅事啦。係咪淨係時間問題啊？定係點咧？係可能有人想做生意，但係真係因為實在租太貴。咁我睇到一個新聞就係話，喺將軍澳有一間食雲吞麵嘅，咁佢都做咗一段時間，而且係好多人幫襯啦，同埋佢哋自己咧都係好即係有錢賺嘅。咁但係無奈個商場咧就話都唔肯續租俾佢喎。佢已經同咗個商場嗰個講話，喂，我肯加租，我肯加租俾你，但係個商場都唔續租俾佢喎，即係又唔知咩原因啊？呢個真係好鬼奇怪咯！真係㗎。係啊，又係食雲吞麵噶，搬咯，冇辦法，附近咯，搵個仲靚嘅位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係咯，因為你商場入邊又要限時限刻，不如搬去啲街鋪咧，你仲可以開夜啲添。咪係，同埋你啲客係跟店，唔係跟商場嘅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啊。咁你覺得而家咁樣嘅時候係咪即係其實即係有危先有機？你覺得咧？都可以咁樣講嘅，咁呢個係一個轉變咁嘅時期啦。咁香港又好，紐西蘭又好，咁都會係可能有危又有機啦。咁睇下你自己點睇啦。咁我覺得你要即係自己睇清楚先知嘅，冇錯，都要做功課。係啊，即係無論你住邊度都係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嗱，即係話齋，你唔好走去即係衝動啊，即係要避免後悔嗬。係啊，咁但係可能有啲人又覺得，我未試過，我又唔知我中唔中意住邊度或者住嗰度啊咁樣。喂，咁阿李晨，如果你喺香港同紐西蘭，你又會點揀呢？我覺得去旅居咯，你即係如果我就唔使揀嘅，我就想去邊就去邊咯。但係如果其他人就我建議真係爽啊！建議就咁樣我哋呢啲即係學緊放低啊嘛，即係唔會執着究竟有幾多嘢啊，又或者擁有幾多，我哋係想去邊就去邊啦。咁其他就去旅居試下，中意嘅先至慢慢去摸索下究竟啱唔啱自己。點睇啊？冇錯，咁啊留翻間房俾我啦，最緊要係咪先？加油咯！係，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咧，今日嘅影片啦，咁啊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咁啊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咁啊訂閱我哋啦，咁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。